好啦，07嘅花車出場啦，就係海南省旅遊局嘅花車。花車嘅名咧就係海南島喎，好直接喎，帶出海南島嘅風情啊。係啦，咁啊，海南咧就係中國唯一一個熱帶嘅海島省份啦。咁呢個旅遊資源咧就係非常之豐富啊，得天獨厚㗎。其實我哋睇到佢哋嘅服飾咧，都好感受到咧，就係呢一個熱帶嘅風情㗎嚇。椰林樹影，水清沙幼就係我而家喺腦中嘅片段啊。係，都好特別呵！佢哋用一種咧好熱情嘅方式咧去同大家咧就係恭賀新年㗎。係啊，用熱帶嘅風情為我哋帶嚟更多嘅溫暖啊！好，大家記住呢一架你睇到嘅咧就係07嘅花車。我哋先休息一陣先，轉頭再見。好啦，打完梳士巴利道嗰邊咧，而家又翻到嚟我哋咧文化中心嘅現場咧，就係香港美容業總會嘅表演團體。呢個團體亦都係首次參加花車巡遊嘅。咁佢哋咧係會分成3部分。第一部分咧就係活力型奧運啦，佢哋會有健康舞蹈師表演 kickboxing 嘅。我哋希望咧就係大家身壯力健㗎嚇，咁另外咧仲會有 model 咧就係會有5個化妝嘅顏色去代表住奧運嘅5環嘅。咁我哋仲有咧就係珠光寶氣啊，咁佢會着住咧華麗嘅服裝咧同大家拜年㗎噃。好啦，先嚟休息一陣先。